本人嘅 part two。真係，即係貼紙嚟㗎。以前嗰啲地鐵車站添，哇真係喎，衛影啊！跟住有個 Q 春嘅 pattern 啦，A601，哇！跟住呢度就真係落去下邊影住先啦。真係，哇！型啊！真係制服，係呢個咩嚟㗎？便服。跟住呢度有啲女同事，啲海報。是啊，鎖匙。鎖匙。但係抽俾你度。唔識開車。呢個教你唔知用貓匙。我哋錄燈未啊？而家錄燈未啊？我哋錄燈啦，我哋可以喐啦。呢度。唔使咁實住，係啦，唔使咁實。即係拉高咗佢，跟住放手得。真係。三，跟住OK。記住綠燈先開得車喎。唔知啊，正常唔係應該藍燈先開車嘅咩？依個啦。一次過推到咁高嘅。唔係啊，推到4米。停一停站，要停下站，然之後即刻開車。用呢個揸喎。就應該更加200幾蚊唔使減。但係而家介快得滯咯，而家到啦！佢太快。飛站啊！咁飛站。飛站。繼續啦，飛咗就。玩中喎。咪咗啦！賣罩就咁幾張。係。60覺得快少少，唔夠快。用個1有排行。用個1有排行。好，到站減速，減得太快，直接 off。可以再行前少少。佢剎咗掣，直情逼。行前少少都得。有啦。唔使拉逼，唔使拉。可以開門啦，撳黃色嗰邊黃色。黃色咯。係啊，呢個開門。之後即刻開。跟住即刻閂門。你以為上緊嗰個黃嘅？唔俾你閂門啊！閂門。再撳嗰個閂門。夾到佢啊嘛。咦？點解個人企喺嗰條罅嘅？你識又識6次。OK。呢邊開住門。我哋扮佢係嚟緊啦。好，扮完。跟住呢度有啲。我唔知呢個嘢發生咩事。一你港鐵電車嘅重量。啊，個嚟高鐵。乜有呢段宣傳片咧？真係唔知。佢關注 YouTube 冇。
哇！呢個真係幾唔晒啊！跟住有 M train 啦，C train、K train， 有 SP、MR 佬、A train、C、F、迪士尼線 M train、輕鐵第一代、第二代，同埋加驚第四代。OK， 多謝參與，我就玩呢個熒幕啦。咁就 Level 1就咁嘅，咁係咯。1979年代，咁中間應該係樂富，跟住呢度就彩虹，就下關勁二咯。跟住呢度係應該做中環嘅，跟住呢度就銅鑼灣，跟住呢度就佐敦，跟住識點玩啊？睇下一關，第三關就係藍田將軍澳我住嘅地方啦。同埋呢個寶林，最後呢個嘅北角 ，OK， 就係下一關，第四關係最尾一關，跟住呢個嘅博覽館、九龍西營盤、堅尼地城同埋柯士甸冇天后嘅，多謝參與，都一樣。哇，型啊！唔知真係知 Q train 幾時揾到咧？啊，cool， 真係 cool 啊！而家嗰部係咁噶。哎，坐低啊！咁坐低，哇！真係夠。唉，再玩得open bar先，真係冇啦。唉，冇乜嘢睇。都冇乜嘢睇嘅，跟住呢度出邊就係出口嚟。嗰啲人話啲人偷入緊店咧，啲人想點？跟住就可以隨時走得㗎啦。跟住呢個型啊，機場卡先冇。哎呀，你甩咗色啱剛 A train 喎，型好。冇送月禮嘅，係就係咁。Movie NTL in movie 哇！你啲女啊，係咪啊？唔好啦，我翻屋企樓下帶多啲利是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喂，啱啦，啲利是交俾我幫你妥你佢，第二要嚟交學費用。得啦，喂，小心啲啊！儲起啲利是第時要嚟交學費用。呢度我屋企冇乜人啊，好懷念以前，但係未彎過彎啊！哇，真係鬧我食
先玩過啦。OK，俾人上車先啦，個黃色嗰個就係。呢度冇落車啊！冇落車。跟住閂門，黃色嗰個閂門。記住綠燈、紅燈唔可以開車喎。只有藍燈或者綠燈先開車㗎。開快啲都得㗎喎，開頭。係咯，可以係咯。60，剎唔剎得切咧？剎唔剎得切咧？係唔剎得切嘅。哎呀，剎唔切掣啊！次次都手唔到。佢第一個站次次都剎唔切。冇。我有咩剎唔到掣？係因為你嗰陣時嗰啲牌應該係顧慮好自你上咗用好似紅色嗰個，睇下實唔實大波嚟。你剎到要剎。到站啦，慢慢嚟。哦。要再前少少咯，揾得前少少。呢個站好啲。係啦，OK，係三個啦。係求其啦。哎呦，過咗。有6個色。索性。出口嗰邊。我唔知啲事啊！哇，cool！公車落步，車內部。2度出口嘅原來，呢度都可以出㗎。機場快線啲 R train 直線線。跟住呢啲有啲車票。